邊度啊？行啦，係咪呢度啊？唔係啊，行後門啦，嚟！點解我哋唔喺前門入啫？我怕俾我爸爸知道啊，佢好惡噶。不如我哋去第二度啦。嚟啦！暫時喺度避住先啦。嚟啊！哎呀，快啲啦！黃亞根，你是否願意接受鄧亞花小姐作為你嘅妻子？鄧亞花，你是否願意接受黃亞根為你嘅丈夫？阿爸，佢係咪實嚟㗎？你放心啦，佢實嚟嘅。你到底願唔願意啊？神父啊，我可唔可以考慮下？有冇人反對？我反對。我話天主一啲都唔公平，呢頭婚事一啲都唔登對。呢位好姑娘係名門望族嘅後代，有優良嘅血統，受過高等嘅教育，而且佢仲賢賢淑德。你睇下佢個衰樣啊！咩啊？有錢嚟。佢點配得起我個阿花啊？阿花，我哋一齊走。喂，你咪見我老婆啊？佢唔係你老婆，係我老婆。咩話？阿花，我哋走咧。我唔制啊！嚟咧。爸爸，我唔制啊！行啦。我唔制，我唔制。嚟啦！救命啊！救命啊！救命！救命啊！救命啊！咁嘅面口啊，雖然係奉子成婚啫，寬容啲嚇。我諗起我哋以後唔可以一齊溝女，好似少咗好多樂趣咁樣。咪苦瓜乾講，笑下啦，做人唔恨得咁多噶啦。啊，嗨，你知啊？幾時得閒教我打壘球啊？第日啦。好啊。頂你個肺啊！溝我條女？係啊，啱啱李邦版約我去打波啊。你幫版？咧。聽日你哋一齊嚟啊！好啊！跌埋心水揾呢個隻燒豬豬咧。你老公唔錯嚇，肥得嚟啲肉緊嘅，真係好錫噶啦。你真係好啊，有個男朋友俾我。喂，我啲肉緊唔緊啫？遲早抌晒啊！你唔使驚，等我豬咁兜我都中意你噶。咪亂噏啦！你啱至同我講話中意燒豬豬多啲嘅。嗱，下次唔使你做伴郎。係呀，嚟，大家同埋影張相嚟啊！係，企好啲，企好啲，笑下啦。太惡啦！唔關我事，我使咩走啫？哇！冇話我喺度啊！阿燦，你老豆咧？乜我老豆仲得咩？阿爸，阿爸咧？你阿爸？阿爸？嗱，哎呀Honey，你唔好走啊！追女仔，我精通戰略，隨時提早預約，任佢點繁忙，都感覺性情難卻。拖手仔，我好多殺着，全憑時刻落場。服裝揀流行，身份似公子後將。
中你小心老着，甩咗拖你皆因瞓着，朋友老表都會叫長腳，睇住腳，想落場早如約，想落場早如約，想落場。啊！死咗喺擺台先幾點鐘啊？教堂係莊嚴嘅地方，請大家保持肅靜。哦，對唔住啊，sorry，對唔住啊。你着咗泰迪羅賓肚衫啊？點解咁遲嚟啊？唔係啊，今次大件事啦，我俾人整蠱啊。Albert 先生、何東斯小姐，你哋要知道夫妻嘅愛係幾咁神聖，婚姻嘅責任係何等重大。既然係天作之合，就必須要終生相守。哇！蓋大鑊啊！係啊。哦 Albert，聽牧師講啦。好啦，你繼續講啦。Albert 先生，請問你願唔願意同何東斯小姐結婚呢？願唔願意啊？硬一陣啊！你講乜話？我問你願唔願意同我一齊孭鑊啊？究竟願唔願意啊？梗係唔願意啦！你話咩話？唔關我事啦。走啊！企喺上面嗰條友啊，打劫銀行啊！點啊？我唔掂啦，我走先啦。喂啊！真嘅？係啊 sorry 啊，我哋成班伙計追到嚟呢度噶啦。我走先啦。伙計啊，捉住佢，唔好俾佢。Are you happy? You want to go to Hong Kong to have a holiday? Huh? Yeah, well, you know. Oh, yeah, right. Well, now, CP Lau, you have been the first graduate in the last 5 years to obtain a first-class honors degree. You have made us all especially proud of you. Thank you. Well done. Right then. Smile. Watch the camera. One more. One for good luck. Right. 哇，好靚啊！我照成咁都係唔去咯。唔使驚咧，都係唔好咯，都係新俾你換噶啦。啊，B君啊！你個 room 未宣佈話，佢唔會聽啲大仙吩咐，即係破壞規矩。上頭話要全面boycott佢啊！佢係我 best friend 嚟嘅喎，所以我本住我不入地獄，誰入地獄嘅博愛精神，揾埋4個死黨，同佢跳咗4隻舞，諗住俾啲大仙罰到唔清唔楚㗎啦。我諗啊 Christmas 都係多數去醫學院個波啦。有冇飲杯嘢波啊 ？Hello。你唔跳舞？我啱經過，又嚟飲杯嘢啫嘛，我都唔識跳舞嘅。喂，出嚟跳舞啊！出嚟啦，跳舞啊！出嚟啊，快啲啦！咁樣跳啊！哎呀，咁都唔識？喂，咁啊嘛，睇佢。哎呀，呢咁笨㗎，喐下手都得㗎。咁樣喐啊，嚟啦！我都係唔跳。嚟啦！彩眉等埋我先啦。May I have the honor?
Ladies and gentlemen, last dance. Here I stand, watching the tide go out, so all alone and blue, just dreaming dreams of you. I watch your一台戲冇理由淨得個小生喺度查撐督撐，冇咗個花旦。建立滿洲國，點可以用一台戲嚟比喻嘅呢？係嘅。唔通皇上對我哋關東軍冇信心？根據情報，係皇后唔想嚟。點解？我淨係知道皇上好耐冇同佢瞓埋一張床。你想話俾我知你諗緊嘢？諗緊派邊個去天津正院偷運皇后出嚟？冇咗你，我好似個武士冇咗把刀。女人生存嘅目的唔係盡量令男人開心咩？唔係啊，媽話要搵個有錢老公嫁先得㗎，講愛情係冇用㗎。講少咋係嘛？喂，有事慢慢講啊！真，我而家即刻嚟揾你啊！你喺邊啊？嚇，真啊？我而家要落教堂行禮啊，係咁啊，拜拜。唔該借咩？阿珍，唔好嫁俾佢啊！做咩喂？阿珍！唔好理佢，上車夠鐘啦。行開啊！阿珍，喂啊！快啲上車追佢哋啦 We are going to present the scholarship of Sir S.N. Chow. The winner is Benny Hall. 望咩望？上去攞舊仔啊！ Congratulations. Thank you, Father. 何真哋兩仔好似一心同你爭 BB 人咁啊！情路嘢屬於我嘅，任何人都搶唔到佢。Benny， 你今日嘅心情好差。我哋做窮人嘅，真係冇權選擇心情好抑或唔好嘅。我都係窮人嚟㗎，但係我好快樂啊！你係神父嚟㗎嘛，今日點同咧？除非爸爸好有錢咧，如果唔係，年青人多數都係窮㗎。Benny， 我同你講啊，可能有一日咧，你會好有錢都唔定，但係真正嘅富有應該喺呢度，而唔係呢度啊！嗯？我需要嘅係呢度，而唔係呢度。今日禮拜六，女朋友約我去睇戲，我都唔敢去。要匿埋喺呢度扮忙，就算呢度有錢啊，可以買幾多塊牛扒，係咪？點解要咁啊？冇錢我哋可以散下步，睇下星星，聽下音樂，一樣會好開心。點解要呃我？肚餓都要食飯㗎，唔通我玩飯玩埋你嗰份啊？我有錢啊！我知你有錢，
你哋程家同傅家一樣咁有錢，但係我係男人嚟㗎，我唔可以食你啲飯㗎。點解一定要計得咁清楚？無論人哋欠我都好，抑或我欠人哋，我一定要計得清清楚楚。呢個係我做人嘅原則嚟。連我都唔可以例外。唔得。哼。誒，Father，你唔好望住我啊！我同佢哋就係好熟嘅，但係對女人啊，我生保過你嘅。誒，樂兒，誒，係咪你激到樂兒？喂，依家俊哥同你講嘢啊，你聾㗎？我希望你唔好喺度搞事啊，傅家俊。Father，你最好冇嚟，呢啲係我哋私人恩怨。我最憎男人蝦女人，我要向佢挑戰。睬你都傻。冇人可以打我塊面嘅，你知唔知？蠢材！我係劍擊隊嘅主將，你憑咩打贏我？你啲根本唔係劍法嚟，打得贏人嘅就係好劍法。你除咗識擦神父鞋之外，就冇樣嘢及得我。你呢世都唔會贏到我，因為你天生就係一個賤種。你真係太過分啦！呢度係香港，有錢就有權過分。可惜，我同你講，如果你再掂一下樂兒嘅，我就挖你對眼出嚟。我一定要向教務委員會投訴嘅。冇用㗎，你就算趕佢出校啊，佢最多咪出國讀書。而且而家呢度立立亂，日本仔又就快打到嚟啦。佢哋啲有錢人都唔會諗住留低㗎啦。你話係咪啊？咁啊係啊！我睇3個月之內，日本人就會到㗎啦。真嘅？消息就係咁傳啦。我睇到時只有一個地方係安全。邊度啊？隔離梳打埠啦。因為西洋政府控制咗巴西。巴西？係啊，而巴西有好多日本嘅移民，所以日本人唔會得罪西洋政府，所以嗰度就會安全啲嘅。但係嗰度我一啲朋友都冇㗎喎。我有一個生死之交，佢叫做 Doctor 阿方素，佢係西洋人嚟嘅，幫西洋政府做事。我曾經救過佢一命。呢個錶係佢送俾我，佢如果我有事求佢，佢一定會答應嘅。咁要嚟做咩啊？你係我最喜歡嘅學生，我將呢個錶送咗俾你。如果香港淪陷嘅話，你就去梳打埠揾到呢個 Doctor 阿方素，佢一定會好好照顧你。多謝 Father。我真係希望日本仔永遠都唔會打到。司徒醫生，我求下你啦！無論如何要幫我呢個忙啊！呢個刺激實在太大啦！無論使嗰啲錢我都制啦。郭生，你都應該明啦，咁做係唔啱手續嘅。點解做得唔得啊？使唔俾我錢啫？出嚟做咩啫？你睇你自己傷成咁。阿妹點啊？啊？我妹，阿妹唔會死嘅。你唔好話俾我聽佢死咗，你唔好呃我，你知唔知啊？冇啊！阿妹冇死到，醫生話佢半身不遂。真啊！我好彩個 BB 女冇事喎，而家瞓喺氧氣箱嗰度，肥肥白白，個樣好似阿妹，真係肥肥白白，好得意咧。我唔可以俾佢睇到我咁樣嘅，你俾件衫我好冇？搵人攞啊！學生啲衫出嚟，有冇人啊？阿新人，你入去房先啦，我同醫生傾幾句入嚟，嚇，好唔好？我等你啊！我等你啊！我做人就好清楚嘅，邊個幫我，我記得嘅；邊個唔幫我，我死佢媽得！聽到未啊？走啦！
我話我哋做見習嘅根本就冇權去決定做呢種手術。但阿文佢一意孤行，出招要救翻個病人。但係病人好翻之後，佢話要告醫院喎。我哋大佬將配錯藥呢件事卸咗喺我身上，我諗住呢次死梗。點知阿文佢諗都唔諗，佢就幫我啃咗隻鑊。無謂醫之，唔係即係話無謂醫佢咁解。論陰陽大要，天者陽之中，陰者死之基。立於天地之間，而受陰陽之輔助者人，得其陽者生。冇一個明白呢，所有科學歸納到最高層次都係一樣嘢，就係哲學。全醫學界得兩個半人明白呢個道理，你同我。另外嗰半個呢？咩半個？唔係你話全個醫學界呢，得兩個半人明白呢個道理啊嘛，一個你，一個我啊嘛。咁另外嗰半個係邊個啊？哦，嗰個，哦，嗰個俾個罰佢訓練房3晚之後，以後唔敢上個堂。楚志傑啊？係佢啦。不嬲唔同意你嗰套嘅喎。啊，我都以為係喎，但係佢最近啊翻嚟揾我，佢話咩？幫我儲存我嗰啲研究資料喎。你知啦，我唔用電腦噶嘛。啊，仲有喎，佢似乎好似開咗少少竅咁。嗱，我哋咧就大家已經練功1年啦。睇過之後，如果冇問題咧，呢一份醫學界最富革命性嘅理論就可以面世。到時全世界都估唔到，香港就係臥虎藏龍之地。我同你可能係第一對攞諾貝爾醫學獎嘅中國人。包 Sir， 我知，我哋係唔應該為咗攞獎而將啲論文公諸於世啊嘛。我喺醫學界捱咗40幾年啦，都容許過有少少貪慕虛榮嘅，係咪？嚟，我哋飲杯賀下佢。喂，你呢個嘢咧，確實真係幾精緻嘅。我知你想作治我呢個古董好耐㗎啦。睇下啫，使唔使打主意？喂，好小氣喎你。我賭俾你。阿文，你要嘅嘢喺晒裏面。啊，唔該晒。包 Sir， 啊，你同阿包 Sir 傾陣先嚇。今日個畢業典禮好熱鬧啊！咁你啊今日畢咗業，正式做醫生啦。以後記住實踐我教你啲理論，知唔知？我正式咗10幾年，我依家係醫生嚟嘅。係咩？對唔住先生，我知我咁入嚟男廁係好失意嘅 ，sorry。你梗有你理由嘅。對周玩啊！唔死。
今次嘅 party 幾好啊，搞生係咪？10幾個人搞啊！你老婆咧？佢好忙啊，忙到不得了啊！呢女人好忙嘅。你嗰個？紀彤，好消息，好消息啊！消息。白書記已經決定咗咧，要嚟我哋呢個酒會啦。係咩 ？Well done！喂，快通知保安。你放心啦，我連警方都知會埋。啊！我介紹個朋友俾你識啊，阿文，過嚟。按你介紹，呢位我好朋友紀彤先生，亦都係包教授嘅慈善基金會主席。哦，我識佢，雜技專家嚟㗎嘛。劉文醫生。哦，劉醫生，聽方 Sir 講呢單嘢你好幫手喎。乜説話啊？包教授嘅事即係我嘅事啫。Thank you。我排紀彤坐喺白書記隔離冇問題，我一定唔同阿紀坐埋一台嘅。我坐第二台。唔好咁啦，大局為重啊！ Rose 而家仲喺醫院度洗緊胃，生死都未卜，我係絕對唔可以再喺阿紀面前嘻哈咁當冇事啊！你得嘅，你一定得嘅。 Roger， 你點可以咁㗎？佢搞你表妹啊！佢老公話明唔放過佢啊！仲話會嚟呢度找佢晦氣添啊！ Excuse me， 白書記嚟咗。哦，係咩？哦。 歡迎歡迎，紀彤，你的洋葱。唔好啊！有冇醫生喺度啊？白書記中槍，喂，快啲報警！唔好影啊！冇事啊，小朋友，放開隻手俾哥哥睇下。 幫我揾包冰啊！冰。哦。你驚啊？嗱，冰啊！通知醫院，仲有個傷者，叫多部白車。哦。 唔該。我要跟車去醫院啊！呢度睇醫生。好。誒，你見唔見嗰位啱啱幫童軍急救嗰位醫生啊？我醫生係左醫生咩？係啊，係佢急救㗎。唔係左醫生啊。係。阿文啊，啊？陣間千祈唔好擔心。 我哋一定會睇住你。我冇擔心啊，我興奮啫嘛。我都想見識下醫學界嘅辦事方式。我哋會絕對依法行事嘅。當然。呢個聽證會咧，完全係反個內部限制嘅諮詢程序，絕對冇任何法律制裁嘅效用同埋權力。 劉文醫生，本局為你違反咗本局轄內醫生執業嘅專業守則，你有權拒絕答辯。但係本委員會嘅最後決定喺任何情況之下都會執行。劉醫生，你選擇答辯定不答辯呢？答辯。病人死喺妓女樂美嘅屋企，係你帶病人去嗰度嘅係咪？冇錯。出事當日，病人嘅病歷表你已經睇過晒㗎。 你對病人嘅情況有咩意見？病人嘅熱度退得好快，俗語係叫做一種回光返照嘅現象。咁你估計病人當時嘅生命可以維持幾耐？唔會超過24小時。病人病況波動，但依據當日病人退燒嘅狀況嚟睇，
應該係正常，亦都可以話係一種好轉嘅跡象。照當日嘅情況，病人生命係咪未至於危殆？我諗我可以咁講啦，係一種趨向好轉嘅徵象。如果當日病人留喺醫院，生存嘅機會係咪好高咧？可以咁講。根據解剖報告，死者當晚係食嗰啲極高膽固醇同蛋白質嘅食物，及曾經飲進大量酒精。咁即係絕對唔適合一個嚴重肝硬化病人進食咧。係。劉文醫生，你對你喺呢成個事件中做嘅一切，有冇感覺後悔同埋遺憾嘅地方呢？冇。聽證會到此為止，聽日宣佈決定。聽你咁講，呢個姓劉嘅醫生其實都係一個人才嚟嘅喎。唉，但係佢走火入魔咧，呢個人唔單止無藥可救，佢仲好危險添啊！我哋起碼應該要吊銷佢執照。幾同你任重？根據所有嘅證據，本委員會正式宣佈吊銷劉文醫生嘅執照，即日生效。你哋點可以咁做啊？佢啱先救咗我條命。冷靜啲。劉醫生，原來你喺醫學院冇畢業嘅喎，後來去咗非洲孟都拿共和國攞到個英聯邦牌。呢個國家4年前政變脫離咗英聯邦，香港咧已經唔承認呢個牌嘅啦噃。清楚啲嚟講咧，就係無牌行醫。所以你哋話我邊處有牌俾你哋去吊？你哋又起晒鑼鼓，冇晒獅頭，咁搞咁多嘢，我都唔知為乜。為乜咧？係啊。不過呢啲咁尷尬嘅問題咧，睇怕大家都好難答㗎啦，係啊。Anyway， 多謝大家咁多日嚟，俾咁多娛樂我 ，thank you， 有機會再見。哇！呢度仲靚啊！呢度就係 U Hall 啦，我哋喺入邊。喂，波仔過嚟啊！哇！喂，好鬼正喎！咩嚟㗎？喂，呢個四不像掂咗會好邪㗎。係啊。點邪啊？細則行衰運，大則咧飛來橫禍㗎。上去先啦。唔係咁邪又話？喂，我掂咗喎。你冇掂我掂咗一下啫。用我有葉使得唔得㗎？喂！啊！好邪啊！好邪啊！幫我執翻個波啊！We skip the light fandango, turn cartwheels across the floor. I was feeling kind of seasick. May I? The crowd caught up for more. May I? The room was humming harder as the ceiling flew away. When we caught out for another drink, but the waiter brought a tray, and so it was.
that a face at first just goes away. Turn a whiter shade of pale. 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小米。你喺度做咩啊？台灣馬拉松食咁多，好重啊！搞到我成個袋都係麻辣味啊！邊個嚟咗啊？喂，林慧啱啱台灣翻咗嚟。我哋今日講咗咧，要好好温書，大家唔准打俾大家。總之聽日考試之前，唔准分心，唔准見面 ，OK？ 你講㗎？嗱，我數3聲啊，1、2、3。喂，你點多謝我啊？喂，答啊！我話要閉關讀書嘅咩？喂，我12點前翻嚟，記得開門俾我啊！喂！記得幫我同小米講生日快樂啊！小米咧？哇！我未落雨咩？小米啊！其實我邊度做建築師啊？讀書咪應付下屋企人嘅啫，求其讀完就算。唔好剪太短啦。得啦，收少少好啦。不過小南就唔同啦，佢成家人唔係咩律師就會計師，乜師咁，所以佢勤力好多啊。不如去食嘢先啦，好嘛？咩叫做比好朋友更好朋友啊？咩叫做調節成好朋友關係啊？你太受其他女仔歡迎㗎。咁即係點咧？係咪我做錯咗啲咩咧？係啊，我咪冇安全感咯。即係如果佢淨係當你係好朋友嘅話，咁佢冇咁介意咯。係咪我有啲咩表現得唔夠好咁？超女人嘅嘢，我都仲慢慢研究緊。難搞，佢老豆冇講錯嘅，真係難搞。係女人都難搞㗎啦，小米特別啲咋。冇所謂啦，總之我就係中意佢。有冇諗過將來做啲乜嘢啊？畢業之後，我想去考 ICAC。Form 我都幫你填咗㗎啦，有冇興趣？冇興趣。Year 3啫，將來我就要溝到 law fact 條女。如果溝唔到，我唔係人。實㗎。啊！你又溝我條女？係啊，點啊？已經第38次啦，你想點先？冇啦，啱晒，爭嗰個，我邊粒釘啊！衝啊！
我就梗係考到啦。咁你諗住點啊？咪去考埋個會計師牌佢咯。